裕美同韓馬利為代言嘅美容中心拍攝廣告。早前有報道話裕美同赤子樂隊成員張彥博拍拖，仲話裕美當時一腳踏兩船添。梗係唔係啦，係咯。嗰陣時我就唔係一腳踏兩船嘅，只不過係之前同阿博係即係做一個婚紗嘅代言人，咁影咗相張彥博。咁但係咧之前有啲記者朋友問我嘅時候咧，我又即係唔講，即係我又話冇答或者冇回應記者佢係咪我男朋友，因為我男朋友就唔係呢個圈嘅人嚟嘅，咁我又驚佢未必承受到。係咯，因為佢玩音樂嘅，又未必係幕前咁樣咯，咁佢未必接受到一啲壓力啩，我又驚咯。咁但係有人影到啦，咁我就會講咯，係啊。至於韓馬利呢日罕有地着上低胸晚裝現身，而佢負責代言嘅係抗衰老系列，佢就表示自己非常之抗拒整容，都係中意自然啲。好多時我哋做戲一定要有表情嘅，如果好做到好似個蠟像咁靚晒咁，我都情願唔得啦。咁佢話：我唔要，我就係唔要嗰一樣嘢。咁就好希望做啲經過一啲 treatment，咁令到我譬如可以提升翻啊，去皺啊，皮膚靚啲啊，最緊要就係個人精神啲啊，係咪嗰個狀態會好啲啊？咁我話：咦，咁就啱我喎咁。